好，翻到嚟打呢個什麼嘅時間，咁就今日就開呢、個宙斯嘅地獄級唔係地獄級夢魘級自身，咁就非常難搞啊！睇到維基嘅攻略呢，都發覺真係好麻煩啊啲關卡。咁我諗下用魔隊點樣可以盡快過啦，咁樣或者零石過啦，或者小石過啦。我諗最比較可能就係毒龍隊啦。咁宙斯你話食石打抵唔抵呢？咁冇話抵唔抵嘅，你想要咪要咯，反正佢成日送石咁樣啦。就夢魘級，咁我就都係用毒龍隊打噶啦。咁就毒龍隊呢，就用呢個山水龍史，咁我第二隻水龍史其實都冇乜點升過，咁啊到33 level 就照打咯。咁其實如果唔傷水龍士，用呢、個嗰隻叫咩呢？嗰隻暗巨象都可以，或者用呢個查納寶都得。咁但係查納寶就少咗啲爆擊咁樣咯，感覺。咁可能就會食石咯。咁用雙水龍士就有機會可以零石嘅。咁就唔好嚟啦。咁我就試下先啦，反正都未打過，試試今日嘅狀態。咁宙斯其實就係一個希臘神嘅主神啦，佢話。咁但係呢個關卡擺明又唔係好想你用希臘打啦。第一關就已經 ban 咗你希臘 account 咁滯，咁就好麻煩。第一關都。咁啊3隻開2啦，而家咁啊盡量呢就先秒到嘅話就秒咗1隻先，咁唔係佢3隻打你都幾係嘅。係啦，咁啊打死1隻，跟住剩翻2隻嘅話，因為開1啦，咁其實都係要再殺多隻先嘅，唔係又係好難搞。咁就呢個關卡就有少少翻真係以前地獄級嘅難度咯，覺得會太多事啊。係啦，咁就有種好似打唔到上去嘅感覺，即係有翻以前嗰種打地獄級嘅感覺咯。好，咁啊得翻1隻啦，就會輕鬆少少啦，又唔算話太易打嘅。咁就盡量去希望儲到技就儲啦，係啦。咁毒龍就越少血就回得越高啦。咁我一下打咗10000幾嘅，頭先我話11000左右，個應該夠血食。係啦，哇，好危險！咁樣就因為越少血回得越高嘅，咁我其實就唔驚嘅。咁我畫面暗多深都唔怕嘅。係啦，咁啊應該差唔多滿血，直頭滿血添。咁我啲龍士啊嗰啲啊，全部都彈起啦。咁仲有一隻，呢隻就冇乜點升過嘅龍士未彈起啦。咁有得開就開啦，當然唔好忍啊。咁我想等埋嗰隻，哎呀等唔到啦，似乎。本身我諗住想等埋嗰隻龍士彈起先入下一關，咁但係佢唔俾我等啦。咁佢唔俾我等嘅時候，我就焗住入依關要秒噶啦，因為呢第3關呢，我開咗暗龍士呢，就應該冇乜問題嘅。
因為第三關係呢個反強化，咁我開咗暗龍士嘅話，基本上得一隻打佢呢，我就可以慢慢磨翻啲技翻嚟。咁啊，所以其實頭先唔儲嗰隻都得嘅。係啦，咁啊開咗毒龍啦，然後記住佢開水龍士，咁就轉呢個全體就應該打得死嘅啦。係咧，咁就好順利啦。咁啊入到下一關，咁就係呢個希臘神。咁佢血量200萬嘅，咁我其實而家水龍士仲有1回合啊，所以我呢回合盡量都唔好打到佢啦。係啦，安全啲就係轉一絲算啦。跟住呢就可以慢慢打噶啦。咁注意少少回血啦，因為有機會天降。哎呀，我自己搭咗住，即係有機會天降呢打到佢，佢會反擊喎。係啦，咁其實都幾危險。咁我先用呢個轉心啦，CD 短啲。咁因為我想做一粒強化先。咁我做強化呢，自然就會攻擊到佢啦。咁嘅話就要受佢一下噶啦會。係啦，因為要受佢一下，所以我就開定轉心回多啲血先。哎呀，其實都幾危險，你睇下。即係一嘢打我15000幾，其實都幾多。係咯，咁如果我冇做強化豬咁樣天降咗，直頭打咗2萬幾頭先。雖然頭先嗰下都幾多 combo。咁我逢親有5粒暗呢，都轉下佢咁樣啦。我嘅策略就係咁，記住要回血呢，同埋因為如果有5粒暗呢，就打佢呢，咁我就唔會有呢個天降一啲非強化豬嗰個攻擊打中佢，然後俾佢反擊咯，就會穩定啲咯，嗰個扣血嗰個量，咁我自己可以估計到。咁我啲技都差唔多 ready 晒啦，咁就可以打死佢都得噶啦。跟住嗰2關就比較麻煩啲，咁我再睇下點先。咁我有機會就殺得啦，咁我而家就等機會嚟啦。因為我想殺之餘又儲多啲暗珠入下一關。但係似乎都有啲難度，即係
我個諗法，因為其實都好難留住。咁我好彩啦，都唔叫太衰，有4粒暗，有4粒暗呢，睇下先。因為其實我有6回合嘅，咁其實我試下唔開技睇下得唔得先。即係有7回合，其實我試下唔開技就咁轉去睇下，大約可以打到波比幾多。因為我依關要先打死波比先可以對天傑造成呢個傷害。咁即管試下啦，一係。係啦，咁啊6回合就會滅亡嘅 logo。咁其實我要累珠咁樣。哇！都打咗幾痛。咁算啦，我開呢個水龍士啦，應該可以揸一隻水龍士就夠殺晒2隻嘅啦。如果我第2彎嗰個跌珠唔太差嘅話，試下啦，開呢隻咯。好，跟住嚟到依度呢，咁我就睇下先有幾多血啊？係120幾碼，係120幾碼。我有2 set 暗呢，應該打得死嘅。如果轉得唔太差嘅話，好 very good。咁啊入到嚟下一關啦。咁我仲有3回合嘅。咁我要，因為佢會幫我轉。哎呀，原來會咁樣。因為佢會幫我轉暗嘅關係啦。咁我就可以出力咁爆死佢噶啦。但係似乎佢500萬我係爆佢唔死嘅。咁我要開埋粒龍核嘅啦。睇情況就要開到一粒龍核。咁樣啦。因為呢，我其實可以選擇有幾個選擇嘅，我可以選擇喺度爆死佢，或者我選擇我慢慢磨，然後因為我而家仲有3回合，我就會死啦。咁我選擇食一粒石，因為如果我爆唔死佢呢，佢個攻擊力好高，咁就反而我就會蝕場咯。其實我依彎可以唔打住，我等佢變多我一彎嗰個，睇下先。其中一個變暗，下彎係變火，跟住又會再變暗。下彎變火，跟住再變暗。我依彎唔打佢，我盡量俾佢變攞多啲暗珠，然後先一次過開埋龍刻爆死佢。因為下彎變火啊嘛，係啦，係下彎變火啊嘛，我就開呢個，冇錯。係啦，我嘗試腰下一下爆死佢。咁我唔知啊，我而家骷髏係1啦，我唔知我而家腰啱爆死佢使唔使食石。咁
咁我希望係唔使嘅。咁我做一個實驗咯，俾大家睇下。即係如果要食石嘅話，我當做一個實驗俾大家睇咯。係啦，咁我仲夠血食嘅，食自己嘅意思係。咁記得開水龍匙啦。都盡量可以轉多啲絲咯。係啦，我係會死嘅。咁我但係都過咗呢一關啦，咁就叫做之後嘅關呢，應該都係就咁打都 OK 嘅。咁我照食石咯。理論上，如果我之前打得快啲呢，或者我入呢一關個版面靚啲呢，其實我就唔使食嘅。但係我入呢關個版面就唔靚啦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我咪食一食咯。跟住依關啦，就係技能重置啊，加無視減傷，咁冇所謂啦。咁咪照開翻安龍士咯，然後就慢慢同佢磨。係啦，佢雙重電擊符石攻擊力係話喺26,000幾，再加5,700，即係打3萬幾，咁就要小心啲啦，都唔低攻。係啦，都唔低攻嘅佢，咁就要小心啲啦。啱啱就斷咗線，咁啊再 collect 翻，而家咁啊繼續轉啦。咁啊冇乜特別嘅啫，記得回血。二就係佢逢親佢攻擊嗰下呢，你話知你夠唔夠血呢，都盡量回心啦。咁啊，保證安全先，係啦。咁啊，好辛苦啦，攞呢張素材真係。咁其實打呢個關卡都為咗呢張素材嘅啫。跟住就係開咗呢個阿提密斯俾我，咁阿提密斯，咁啊會打得耐少少啦，因為冇黑屬性。咁如果開光希我黑屬嘅話會快啲。咁啦，同埋啦，記得啦，呢個關卡呢，盡量做1粒暗強化入下一關，好緊要呢個，唔係下一關會打得好慘。係咯，可以喺度選擇開爆擊，然後用龍克雷珠，跟住下一關再開個爆擊。我睇下啫 ，OK 啊，水龍都差唔多。咁我試下喺度開爆擊。其實我驚佢嗰啲暗珠卡住，即係佢個風化珠卡住喺啲暗珠度。我係比較驚呢個啫，不過都唔緊要啦，試下啦。開唔開呢？其實唔開都冇問題。算啦，開埋佢啦。
安全啲，驚打佢唔死。其實好行依邊。哎呀，唔記得開龍黑喎，戇居咗先。頭先我諗住開龍黑雷珠喺度打佢，咁我而家唔記得開龍黑啦，處於一個尷尬嘅情況。咁我試下依彎開龍黑，希望佢唔好轉走嗰啲暗珠啦。好，咁佢冇轉走我暗強嗰兩粒，咁我就可以順勢就開個暴擊打死佢啦。希望打得死。頭先有啲意外，唔記得開龍黑入嚟呢關就有啲意外。咦？哦，原來如此，係喎，因為我做全體呢，我淨係做咗個暗強啦，咁就所以佢淨係將暗龍士可以打到佢。咁我其實而家仲有一個回合嘅暴擊，但係呢個暴擊就冇頭先嗰個咁大力噶啦。哦，所以其實應該上一關要做定粒水強化、木強化同埋暗強化至得。諗漏咗呢一樣嘢，咁就唔怕啦。而家都去攻擊幾多啊？15000我食到嘅，咁就有啲失策添，突然間。呢個係功課做得唔夠啦。咁嘅情況呢，我就好危險嘅。咁我只係要同佢慢慢磨，但係我啲技能已經用得七七八八，咁樣就咁麻煩啲啦。咁我決定喺度開暴擊打死佢，費事搞咁多，再打落去我都冇乜信心。趁我畫面而家有暗強化同水強化。轉得超差，不過唔緊要。咁就嚟到呢關啦，咁就係3重電擊輻射。咁呢，佢會停我㗎。係啦，一接觸就會停止轉動嘅，咁就又係一個比較麻煩嘅技能。咁但係呢個麻煩就冇頭先嗰個咁煩，頭先嗰個真係超煩。
咁其實我依度可以開一隻水龍士，即係有機會就可以開咯。係啦。咁嚟到依度啦，咁佢因為2回合呢就會打死我噶啦，所以我係咪都要全力爆發嘅？咁第1回合啦，就係開毒龍啦，因為我2隻毒龍都 ready 嘅，咁即係有2個回合嘅倍攻爆發，係啦。記住呢，開完依下呢，打完依下呢，開龍克雷珠。咁下一彎就應該好順利，再倍攻爆發呢，佢就會死噶啦。順利嘅話，一粒揞住咁。係啦，開咗水龍士啦，再開埋另一隻毒龍，回下血啦。雖然都冇乜意義，咁就按道理呢，佢應該就會死噶啦。我想打直轉食埋2把劍，咁樣咯。咁就1石啦，咁就過咗啦。咁理論上應該就0石嘅，因為我打得太慢啫，係之前嗰個第4關打得太慢，咁就搞到個爭1回合咯。我入呢個解放天劫個關呢，個畫面太差，咁就爆擊唔到佢。即係我冇信心一下爆死佢，所以就冇開到個爆擊，所以就爭咗1 CD。如果唔係就會0石噶啦。好，咁希望大家打得順利咯。咁我其實而家都打咗40分鐘，咁就當然我趕住嚟打，咁啊會慢啲啦。